文啊？哦，方媽，你想去邊處啊？去嗰邊啫。啊，嗰邊啊？上車啊？哦，好聲啊！得啦。喂，嗰邊啊？嗰邊。呢度定嗰邊啊？係，嗰邊至啱。一直去啦，一直去啦。呢個幾月嚟，我每日以坐車為名，見佢的確生性咗啦。心都安樂晒啦！停車，停車！哦，停啦！方媽，你究竟想去邊處噶？喺度上車打個圈咁啊，翻返嚟呢度嘅？係咁嘅。本來我就想去搵個朋友，但係諗下又唔想去咯。呢度3蚊車錢。啊，唔使啊，方媽，冇，要嘅，冇，要嘅咧。你而家喺邊度住啫？喺中英村8號間木屋仔嗰度啫嘛。屋仔？咁你咪住得好唔舒服？人都點就馬死落地行嘅啫，仲講舒服呢2個字咩？啊，方媽，我最近拉車，儲埋埋都儲到多少噶？呢度150蚊，我還翻50蚊俾你先。其餘嗰100蚊咧，你同我儲埋佢，等我儲到300蚊啦，我可以買架車啦，咪慳翻車租咯。嗱，我真係開心啦！你能夠知道做人艱難，又識得儲錢，我唔使你還啦，我同你儲起佢咧。方媽，你想去邊度啊？我車你去啦。我就翻去屋企啦。哦，上車。哦，啊，好聲。得啦。